今日咧做開嘢咧嚟到將軍澳咧，就去咗 Auto Residence 呢一間嘅 Urban Coffee Roaster。呢一間 cafe 咧，其實都嚟過好幾次㗎啦。咁每次嚟完咧，都會隔一段頗長嘅時間咧，先至再會嚟嘅。咁啊原因咧就係每次嚟到咧，都有一個感覺咧，就係性價比咧比較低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其實好容易咧，叫佢一個 pasta 啊，一個 coffee 之後咧，嗰個單嘅數目啊，就去到100尾㗎啦嚇，差唔多200嘅挨近。咁嚟到一間 cafe 嘅style 嘅地方咧，我覺得係比較偏貴嘅，因為佢裡面咧其實就比較坐得逼啦。雖然冇乜客咧，其實嗰個 background noise 都比較嘈嘅。咁最好咧就係面對一個海景嚟坐啦。咁似乎最好嘅景咧就係呢一度㗎啦，挨近呢啲玻璃。咁樣咧可以睇一睇我嗌咗啲乜嘢啦。杯 latte 咧就真係相當之細，好似一隻茶杯咁嘅 size 嘅嚇。咁味道咧就都係唔係話特別出色啦，都係有些少 nutty 啊，少少floral 添啊，即係好奇怪。我覺得佢個 blend 係兩邊味都有嘅。咁你睇一睇佢啦，佢平時 weekdays 就 lunch，咁我結果咧就嗌咗48蚊嗰個，因為咧其他真係例如我所講啦，真係去差唔多挨近200蚊嘅。如果你嗌過佢啲咁嘅 set lunch 啦，再加下飲品咁樣。咁嗌完個炒蛋之後咧，我就加咗三文魚啦。咁佢就話係2塊嘅。咁嚟到咧，我就真係覺得哇！嗱，有一塊完整嘅，你一陣你睇一睇。咁另外一塊咧，其實真係唔係好完整嘅一塊。咁如果呢個 smoke salmon 咧都係可以咁樣計法嘅話咧，我覺得係唔值得加㗎。所以我就話點解性價比比較低啊呢一度。咁當然啦，即係有啲朋友咧就覺得哇，唔係喎，依度好 relaxing 喎，個景真係好正。咁樣講啦，即係如果你話要一間 cafe 係對住一個海啊，的而且確似乎係得呢一間嘅啫。因為隔一段路咧去 NOC 嗰啲咧就冇海景㗎嚇。呢一度泊車優惠咧就係100蚊咧已經有1個鐘啦。咁變咗如果你自己一個人嚟咁樣啦嚇，好似我咁樣啦 weekdays 嚟 chill 下咧，其實係有啲尷尬，因為咧如果你消費到200蚊，覺得個 lunch 比較偏貴啦，一個 cafe style 嘅 lunch。咁但係如果你消費得1個鐘嘅話咧，咁啊你又得免得1個鐘嘅泊車嚇。menu 你有興趣，下一次自己去到就可以慢慢睇啦，因為都頗長㗎。咁可以睇一睇呢一個炒蛋啦，加我頭先所講嗰2塊三文魚啊，都幾廿蚊㗎嗰2塊，咁性價比真係非常之低嘅。我覺得你如果 compare 翻其他嘅 cafe 咧，依度真係我覺得個質素又唔係好啦。呢2塊三文魚你拆開一塊其實係散收收嘅，佢夾硬係捲埋一齊嘅啫。咁所以咧，下次都唔會嚟呢度食嘢嘅，我相信啦，最多嚟飲下嘢嘅啫。嗱，咁佢嘅優勢咧，就當然咧，你飲完杯咖啡可以行出嚟啦。咁當日咧，其實已經開始有啲熱㗎啦。雖然係4月尾，咁但係一曬行太陽嘅時間咧，真係都捱唔到太多分鐘㗎咋。咁所以大家可以參考下，如果天氣太熱，係唔係一個好嘅選擇咧？咁樣。咁就希望咧，大家鍾意呢段片啦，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。下一段片再見，拜拜。